陪到學生、聆聽到學生或者同佢一齊走咧我諗呢樣嘢係好重要㗎咁所以呢樣嘢咧單打獨鬥係好難㗎所以我哋需要一個群體我哋能夠係甚至乎跨學校啦咁我哋可以能夠即係互相同行啦。即係李校長講句單打獨鬥都係即係我都會 echo 嘅。我記得我約 mentor 傾偈嘅時候，我都會係諗起即係嗰陣時都會諗自己嘅一啲前路然後有嗰種覺得實踐使命嘅時候單打獨鬥嗰個感覺咯。咁真係 mentor 嘅聆聽係會明白同回應到嘅，即係我諗係呢一種嘅掙扎，呢一種或者可能就係 FES 背後嗰種神學思考嗰種味道係即係呢個群體嘅一種嘅獨特性咯。即係我覺得係每一個階段都係需要有人去可能同唔同嘅高度去同你去講翻啲嘢，好似 GCF 咁樣即係本身唔係好認識嘅，咁但係又有一啲共鳴，又好似流緊一啲類似嘅血啊嘛，呢 FES 嘅血又可能諗某啲嘢嘅咁，我覺得呢個相遇都係好感恩嘅，係咯。大家嘅期望都幾重要。係勾合我期望嘅，即係我覺得我嗰個嘅感受就係我好安心將我一啲嘅疑問同佢講，返學校我應該都會同其他嘅老師或者係基督徒老師去分享。頭先分享咧都同工都覺得係感恩，即係覺得即係上帝都真係帶領住呢一個嘅 program 咧，去入邊有好好嘅經驗去傳承咁樣。可能學生嘅年代就喺即係大專嘅團契或者 IS 甚至去體驗過嗰個學生主導咁樣。咁嚟到即係畢業之後去踏入職場就更加係即係畢業生主導，即係大家喺職場入邊嘅反思咧係即係最有血有肉咁樣。即係前輩們咧就藉住佢哋紮實嘅經驗啦，有血有肉嘅反思啦，去幫助後輩成長啦，同埋揾佢哋屬於自己嘅路咁樣。咁但係我確實咧有一次佢問我一個問題，我都嗰一刻其實我都無言嘅，就係咁問咁你覺得神喺你嘅學校做緊啲乜嘢啊？咁即係對我嚟講係要去覺察，其實我哋都理性上都知道係嘛，我哋嘅天賦比起我哋每一個更加去愛我哋工作嘅環境啦。咁但係我都唔覺得我好去認真去思考緊呢件事。咁所以自從佢講之後咧，我就真係去覺察究竟我每一日喺學校嘅片段，其實神係工作緊，而點樣俾我見到啊？咁我真係 take action 嘅。咁我就真係因為佢 inspire 嘅緣故咧，我就鼓起勇氣地揾咗幾個大家知對方係基督徒，咁其實又唔係唔熟嘅同事咧，而且係橫跨唔同嘅年紀咧，就真係有個叫做小嘅團契。咁亦都kick start 咗我真係多啲喺學校去觀察咯。咁我覺得呢啲係即係我好相信係上帝使用緊，即係我嘅 mentor 去令到我喺我工作嘅空間一個學校去感受到佢。咁我發現其實我真係要信，其實你即係可能又認識 FES， 你又參加呢個 program， 其實都係一個至少會即係有一種特質㗎嘛，即係你都係會有一種嘅意識去反省，或者你係一定係對你一個嘅職業同埋你嗰個使命係有追求，你先會出現。你係聆聽，然後你就即係一齊去 anticipate 有啲乜嘢 chemistry 會發生咁樣。我諗大家去即係見面嘅時候都冇話預期會傾啲乜，咁但係好自然就係因着即係唔同嘅階段、唔同嘅角色咧，其實係有一啲好你預計唔到嘅 feedback 會出現，又或者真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 reflect 自己啦。咁我覺得即係 in short 就我覺得神真係使用緊一個咁樣嘅 program。我只能夠係有呢個咁嘅心願啦，希望睇下佢哋幾時發現有呢個 program， 然之後佢哋自己可以join in 啦。即係我哋更加希望咧係藉呢個計劃咧，去即係一年一年咁樣進行咧，中間入邊唔同嘅畢業生去建立到唔同嘅同行嘅關係咧，令到即係 GCF 可以成為一個即係各位基督徒老師啦，各位 FES 畢業生可以一個長期嘅伙伴啦，有呢個群體咧，去同大家一齊咧去面對呢個即係日新月異嘅環境咁樣，一齊去行呢條唔容易啦，但係有好精彩嘅信仰實踐嘅路。